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亞太區美容展2025啊！我係今日呢一個匯演嘅大會司儀余海慧 Cyrus， 歡迎大家先嚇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我介紹自己先啦。咁啊，我係嚟自香港一個職業魔術師，做咗差唔多超過20年㗎啦。咁同美容師究竟有啲咩關係呢？因為我都係用手變嘢。今日唔係我變，今日由佢哋嘅手上邊變靚啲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啊，陣間咧我會逐一介紹。除咗我之外咧，今日我哋大會仲有一個非常之犀利嘅攝影師啊！冇錯，亦係我哋嘅專業攝影師 Jason 就為我哋今次匯演咧係攝影嘅啊！唔講你唔知喎，佢都係中意影靚嘢嘅喎。佢影過咩咧？就影過酒井法子嘅演唱會都係佢影嘅。好啦，咁啊，除咗攝影師同我之外啦，咁都要鳴謝咧以下落嚟嘅創辦人彩之婚紗嘅Pio Lan 啦，佢亦係美容師節2025嘅優秀僱主對 Best of the Best 嘅得主嚟㗎，係啦，咁啊大力支持香港國際專業導師協會嘅專家匯演活動添，係啦，咁另外咧又要鳴謝 Dream in Paris 嘅 model 團隊啊，係啦，咁啊唔該晒咁多位靚靚嘅 model 啊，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除咗鳴謝佢哋之外，咁而家大家見到台上邊咧咁多位嘅專家，係啦，同埋咁多位靚靚 model， 而家我慢慢逐一訪問佢哋先，你哋可以開始你哋嘅表演啦。好啦，咁啊首先行到嚟第一位係啦，因為佢哋咁多位9位嘅美容師都係得獎嘅美容師啦、僱主啦、培訓師嚟嘅。好啦，好，咁我嚟到第一位先呢度。好 ，Hello 阿 Pio， 係啦，同你問一問你先，係啦，你創立咗你好多個品牌喎，公司容納咗好多人才。我想問咧，真係 Best of the Best， 分享下你哋嘅成功之道好唔好啊？我嘅成功之道其實就簡單3句啦。第一啦，我哋唔係揾員工，我哋係揾戰友嘅啫，唔係要最叻最好嘅人，但係要喺物同理念同夢想嘅人一齊進步，有愛心才會贏嘅。咁第二呢，就係燃點我哋嘅舞台啦，然後我哋就自己行開，因為呢，最主要係要把條路鋪平咗，啲燈打開咗，跟住讓佢哋俾個專業信任俾佢哋，等佢哋發光發亮。最後第3點就係啦，方向不變，方法不同。我哋嘅願景方向其實要揸緊，但係我哋嘅方法啊、戰術啊，其實都可以變通。小步快跑，敢嘗試，快行動。最後一句，用夢想凝聚人才，用信任成就彼此。Thank you。唔該晒 Pio。好啦，跟住我嚟到另外一位嘅美容師就係 Vanessa。Hello 你好，係啦，我想問咧，你每次咧係點樣替客人咧係設計一個整體嘅造型嘅咧？首先我哋會問客人係出席咩 event 啦，咁然之後睇下佢頭髮長短啦，佢件衫係點啦，咁然之後就幫佢設計啦。哦，好奇犀利喎！唔該晒你先 Vanessa。好啦，跟住再問下就係阿 Ring 啦，阿 Ring Im。好啦，你喺咁多嘅國際資歷裏邊啦，而家仲成為呢個紮肚師喎，咁原因係啲咩咧？其實而家咧，女士們都好注重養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產後咧就係女士們最好嘅修復嘅時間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其實咧做紮肚咧，我哋唔止淨係做紮肚嘅，我哋仲有盤骨修復啊等等嘅療程咧，可以幫啲媽媽做內臟復位啦。咁其實咧可以改善佢個盤骨前傾嘅問題啦，咁從而去改善一啲腰痛啊、一啲身形上嘅問題咯。咁所以其實幫到人其實都好開心嘅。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！我仲可以幫到人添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我見到好舒服呢位 model 係啦。想訪問阿彤彤先啊，係啦。咁啊見到你同阿 model 按摩得咁舒服咧，我都想按下，係啦。咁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點樣提升你嘅按摩嘅技巧嘅咧？梗係要通過不斷嘅學習啦、靜修啦，咁係實踐。通過不斷嘅學習啦、靜修啦、係實踐啦、按多啲啦，咁就可以將個技術進步多一些咯。原來係咁樣，我哋不斷聽到你係靜修啦、賺錢啦，同埋賺錢係咪？係啦。好啦，咁啊過到嚟呢邊先，係啦，揾阿 Iris 係啦。因為見 Iris 咧化妝化得非常之靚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化妝咧已經畫咗差唔多16年咁滯㗎啦，係啦，服務超過1500位嘅新娘。啊，我想問下 Iris 啊，喺邊一刻咧，你覺得咧化妝唔夠，要加入埋美容行業咁樣嘅咧？其實咧，sorry 啊，其實咧4個字唔止1日嘅，因為咧16年嚟，我15個新娘，我去過11個國家。我學咗4大嘅技術，包括巴黎嘅高光啦，我哋唔需要用個陰影都可以做到個輪廓嘅。咁另外就係冰島嘅冷調暗影啦，咁我哋可以突出到我哋嘅輪廓。另外仲有巴黎嘅防水妝，
我哋8小時都唔會用妝嘅。咁另外仲有就係日本嘅輪廓定位，咁我哋畫到呢個國際嘅輪廓。其實5年前我喺街度偶遇翻我嘅一個舊新娘，咁佢生咗 BB， 5年嚟都冇打扮過，連自信都冇晒。咁我見到佢好唔開心啦。我嗰日突然間醒咗，我發現原來其實化妝係一日，但美容先係一世嘅。所以公司就加咗唔同嘅療程，去令到佢幫佢去拉提啊、膠原再生同埋去修復嘅。咁由療程打底到化妝上鏡，到較日常嘅保養。咁而家咧呢個36歲嘅靚媽咧，咁佢可以唔需要去執相啊，都可以影相自拍冇問題啦。靚咧其實唔止係結婚嗰一日，靚係需要保持嘅，靚係需要由內到外。無需完美嘅輪廓咧，咁但係我哋都可以畫到好靚嘅樣咯。好，唔該晒 Iris， 36歲，我似16歲啫喎，好似係咯。OK， 好，咁啊呢個時間我問下阿 Yan 先，係啦。咁啊阿 Yan 點樣先可以成為一位專業嘅美容師咧？咁我哋要成為一個專業嘅美容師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呢個行業咧比較迅速呢個發展啦。咁我哋要不斷去進取呢個要增長呢個我哋嘅知識啦，咁我哋不斷要去報讀呢個叫做資歷架構啦，同埋國際認可嘅證書，咁令到我哋嘅技術啊，同埋我哋嘅服務一路向上去發展，咁會成為一個資深嘅專業嘅美容師。好，唔該晒阿 Yan。好啦，咁啊呢度我見到阿丁丁咧，又係個 model 又好舒服喎，係啦，呢個係啊80後嘅美容師丁丁啊，你仲有啲咩夢想咧？想問你。夢想就係等一陣。係。夢想咧就係做一個專業嘅美容師啦，即係可以幫到我哋啲女人個皮膚變靚啦，同埋去學習跟專業嘅老師佢哋去學專業提升自己嘅技術啦。咁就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個技術可以傳到我哋下一代啊。好，唔該晒丁丁，我見你都非常之專業啊，一度講一度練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我哋仲有一位咧，就係詠琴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德國翻嚟嘅朋友嚟嘅，因為今日有啲特別嘅事故啦，咁所以咧佢未能出席今次活動，因為上次咧佢去到外地咧參加呢個係化妝嘅比賽咧，你見到幅相入邊係啦，好犀利係咪啊？佢開一個國際嘅首都創意嘅化妝比賽係啦，咁啊下一次有機會咧，佢會再示範多一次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一位啦，咁啊卡卡係啦，你係代表導師會咧參加過好多次嘅國際性嘅比賽嘅喎，仲拎過全場嘅總冠軍添，係啦。咁總括嚟講，你參加咁多次嘅比賽咧，有啲乜嘢得着咧？ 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咁我係卡卡，咁呢2年都參加過好多唔同嘅國際比賽啦，咁喺呢個過程裡面咧，咁有好多難忘啦，同埋好多挑戰喺裡面嘅，咁都好榮幸啦，咁可以多次代表個導師會啦，去參加呢啲國際嘅盛事啦，去到唔同嘅地方去比賽咧，咁都遇到好多唔同嘅頂尖嘅美容師啦，咁我哋可以一齊交流啦，去互相去學習嘅，咁當中咧最主要裏面咧，其實係可以喺一個過程裏面咧，體驗到應該叫實驗到自己嗰個專業啦，同埋嗰個能力嗰個肯定嘅。咁另外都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面啦，可以交流到啦，唔同國家裏面嘅文化啦，或者佢哋嘅美容嘅技術係點樣嘅。咁但係當然攞到獎固然係高興嘅，咁但係裡面個過程裏面咧，先至係難能可貴，因為當中你可以見到自己嘅進步啦，或者嗰個專業啊技術裡面嘅提升，原來自己得嘅喎咁樣。咁最後啦，咁作為呢個都係個培訓師嚟㗎啦，咁我當然都好想同啲學生去分享自己嗰個經驗嘅，咁鼓勵更多嘅年青人咧加入我哋嘅美容行列㗎，成為我哋嘅一份子啦。咁同我哋一齊咧推動呢個行業嘅專業化，令到我哋咧嗰個美容業咧係可以更進步啦，令到可以發光發亮嘅。好，唔該晒阿卡卡嘅，我哋俾掌聲。今日我哋台上邊咁多位嘅專家、美容師、培訓師同埋僱主，好冇啊？係啦，嗱，而家我哋咧距離我哋咧匯演咧係仲有分半鐘時間嘅，大家咧係啦，睇下你哋嘅化妝嘅速度啦，同埋嗰個成效啦，嗰個結果究竟係點樣㗎啦？我見到咧有紋眉啦，有按摩啦，係咪肩頸喎？呢個係啦，咁啊呢個化腐朽為神奇啊，係啊，
化到完全係唔知道，哇！原來都係10零歲啫喎，係咪啊？都可以化得咁好睇。好啦，咁另外嗰個有一個道具添，係啦，我哋仲有大約係1分鐘時間，係啦，咁大家咦完成咗啦咁快，係啦，好，咁啊睇埋依邊先，喺呢度仲係佢有個雀巢喺個頭上面嘅喎，係咯，今日好環保咯，啲雀仔係咯，以後唔會冇屋企住啦，係住喺個頭上面咪得咯，係咪啊？OK， 你陣間幫我整個喺個頭上面喎。好，咁啊睇下呢邊 Sapio 先，係啦，非常之靚呢個新娘，係啦，婚紗都好靚。好，我哋仲有30秒時間，係啦，睇下大家先，係啦，應該都差唔多啦。我見到都完成得七七八八啦，係啦，卡卡呢邊都係仲爭少少，係咪啊？好，好，咁啊，差唔多啦噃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嘅會議，我哋咁多位專家可以係停止你哋嘅係啦表演啦。咁我企埋一邊先，係啦，等我哋嘅大會攝影可以影下啲相，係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啦，咁啊當然啦，除咗我哋咁多位專家啦，同埋咁多位 model 之外咧，我哋都邀請我哋導師協會嘅團隊啦，係啦，咁啊準備台下邊咧係上嚟咧同大家影大合照喎。咁呢個時間咧，首先咧我哋專家同埋 model 影張大合照先，好冇啊？係啦，望在前邊嘅攝影師啦，我哋嘅朋友們啦，係啦，如果你有手機啦或者係攝影器材都可以咧，方便可以影翻幾張靚相喎。好，我哋所有嘅 model 同埋專家係啦，望住我哋嘅大會攝影。好，仲有冇朋友係啦？仲有其他嘅攝影師係啦。OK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跟住再邀請我哋咧係導師會委員團隊係啦，上台同我哋一齊大合照先，係啦。係我哋嘅導師會委員團隊，係啦，上嚟一齊上嚟，係啦，影張大合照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咧，係啦，排好之後咧，就望住我哋前邊嘅攝影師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準備好咧，可以望住我哋，係啦，我哋大會攝影啦，我哋嘅拍攝團隊啦。好，仲有冇相機啦？攝影器材可以繼續影，仲有嘅係嘛？好 ，OK 未？好，唔該晒咁多位，唔該晒咁多位嘅專家啦、model 啦，同埋我哋導師協會委員團隊嘅，係啦，我哋可以慢慢咧係落台下係休息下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嘅亞太區美容展2025美業之都美業匯演呢，我哋已經係順利完成啦。有機會再喺度台上再見大家，再見，拜拜。